Hello，大家好啊！又係試下咧，星期日嘅朝早咧，試一拍下金市分析，睇下反應會點啦。好啦，咁啊嗱，上星期咧，聯儲局咧就係議息嘅靜默期啦。咁啊，市場咧就已經預期咧大戶應該會有得忍㗎啦。但係點知咧金價咧都係一反常態喎，喺未出現靜默期嘅冷清啊，反而咧就係官方嘅非農咧數據冇咗啦。同埋歐洲政局動盪夾擊底下咧，金價咧竟然出現咗一個好強嘅個底啊！竟然可以衝翻上去4290附近嘅。咁啊，星期一咧一開始就超勁啦，最高咧4264。咁咧星期二咧雖然就有少少回吐啦，最低去到4163嘅。之後咧其後就反覆向上啦。喺小飛龍推動之下咧，金價咧爆上。星期五咧 PCE公佈之後咧，金價咧一度再衝高，之後咧就獲利回吐啦，大插50幾蚊喎，最終咧收市4198、4197嘅。好啦，同上星期一樣啦，金價雖然跌穿4200，但係仍然都係歷史高位附近嘅。我諗至於白銀咧，今個星期簡直係用失控嚟形容啦，個勢咧狠過黃金好多，跑贏黃金好多。星期三晚咧一口氣咧升穿58蚊啦，呢個升法咧明顯代表市場咧恐慌到爆。嗱，覺得而家持有呢個現金咧唔安全嘅，見到白銀仲有空間啦，仲係個落後金好多咧，就即刻瘋狂衝入去，唔理咩價位啊買咗先。美金咧都做咗個好靚嘅助攻嘅，就係美匯指數咧疲態盡現啦。上個星期跌穿100，最低啊98.8添啊。咁美金點解咁弱咧？除咗因為市場咧就賭今個星期會再減息啦，咁咧嗰個機率咧升到去90%咧。之外咧，另外一個潛在風險咧就係個個都驚美聯儲亂嚟啊，因為咧今個星期本身咧係有飛龍嘅，但係因為停擺推遲咗去12月啦，咁變相咧阿鮑 Sir 咧今個星期議息咧決定議息咧係冇官方數據輔助之下咧就要做決定喎，咁啲機構投資者咧就擔憂啦，呢一個不確定性咧就驚美聯儲咧唔夠資訊底下咧。就會錯判形勢，咁啊無論減息力度大定係唔夠咧，都係會動盪噶啦。咁啊為咗咧避開呢個風險咧，就決定拎翻啲美金出嚟，買金先，就轉拍咗喺黃金呢個避風港啦。好啦，咁啊講到市場消息咧，我哋就要探討一下點解短短一星期之內咧，市場對減息預期會由半信半疑變到可能真係，唔好理啦，搏一鋪搏佢減啦咁樣。嗱，答案咧就唔係單一數據所致嘅，而因為咧個個都覺得咧曾經經濟着陸係可以軟着陸呢一個美夢咧，終於扎醒咗啦。首先上個星期咧，小飛龍咧就公布11月數值啊，係負3.2萬人啊。大家要釐清一點啊，本身咧市場預期咧係會有增長噶嘛，而家單止冇增長啊，仲要係03年以嚟首度見紅。咁咧已經唔係預期差咁簡單啦，係直接話俾我哋聽，就業市場縮緊水。好啦，睇翻啲數據啊，小型企業咧單月咧已經流失12萬個職位啦，製造業亦都削咗1.8個崗位。嗱，呢一個負3.2萬嘅數值咧，就係揭開咗美國經濟嘅狀況啦。新訂單冇咗，企業開始試探咁樣炒人，所謂嘅軟着陸都唔知呢一刻係咪變咗硬着陸啦。好，而上星期五晚壓軸公佈嘅 PCE 咧，就顯示核心 PCE 按年錄得2.8，成功就話俾我哋知咧，通脹壓力係降緊溫嘅，冇反彈。咁但係咧，小飛龍咧就顯示經濟就熄咗火啦，確認物價受控嘅情況下咧，市場已經排除咗聯儲局會唔會今個月按兵不動嘅可能性啦。睇嚟咧減息咧應該好肯定㗎啦，今個星期。不過咧有個問題好諷刺嘅，好棘嘅，就係美國嘅數據咁弱咧，按道理美匯應該都會崩盤噶嘛，但係點解仲可以守住98呢個位咧？嗱，除咗法國政局動盪啦，令到歐元咧受壓，變相支持咗美匯之外咧，小飛龍差啲見紅，咁啊市咧就開始擔心咧減息係解決唔到問題嘅，全球經濟可能會跟住美國一齊硬着陸。嗱，喺大蕭條嘅陰影底下咧，啲錢除咗買黃金，咁啊可能被動咁樣揸住少美金咧，就做防守啦。呢個就係所謂 cash is king。好啦，咁大家要明白咧，98蚊咧可能係近期美匯嘅鐵底。
咁啊早前沽美元咧，大戶咧見到個勢跌唔到喎，咁啊可能係平倉走人啦。咁啊同埋大家要明白啦，淡友要離場咧，需要咧係買翻啲美金咧去平倉嘅。咁呢一回嘅即係補倉，即係或者買翻平倉呢一個動作咧，咁啊梗係限制咗美金嘅跌啦。咁呢個美金跌唔落，黃金又破頂嘅怪現象咧，就已經係反映到大家個市真係黐咗線咧，幾悲觀咧對前景真係。投資者好似我咁樣，寧願揸金同埋揸 cash 啊，都唔敢輕易博反彈，大佬形勢係比人強。美聯儲雖然處喺靜默期出唔到聲啊，但係咧個市咧已經幫佢揀咗啦。目前好簡單，官方數據冇，小飛龍又收皮，再加上 PCE 確定受控底下咧減息似乎好肯定啊！嗱，我都唔敢講100%，但係咧我諗都冇人覺得佢今個星期會唔減啩。好啦，市場咧默認咗今個星期咧最少減0.25厘啊，甚至咧就希望咧會後聲明咧鮑 Sir 咧會放鴿嘅。好啦，最後咧我哋係唔可以忽視法國嗰個政局嘅。嗱，市場咧而家炒緊總理咧個政府會唔會倒台？如果法國星期二嗰個預算案咧通過唔到咧，咁就會面臨呢個不信任動議啦。法國評級咧隨時降級，甚至火燒連環船喎，影響埋歐債。嗱，呢個地緣政治風險咧就係金價繼續即係企得好硬嘅原因啦。好啦，所以咧今個星期咧多項重要數據公佈。星期二法國國會表決，一旦收皮，美金咧可能調翻轉升喎。咁金仔咧短線就會受壓啦，直到美聯儲星期四嘅議息。咁星期四嘅議息咧嗱，照規矩咧，我係應該會同大家開 live 㗎。大家預咗我會先啦，記得睇我嘅IG 啊，我會公佈㗎啦。好啦，咁小飛龍咁弱咧，鮑威爾會點解話咧？咁就會決定金價會唔會再衝上去啦。總之今個星期咧，乜都有啊，大家小心啲。咁我就建議咧，小炒為妙，等到減息之後再決定啦。好啦，最後啦，我哋用翻 technical 層面分析金價走勢啦。好啦，講翻先嗱，上個星期咧，我咪話係一個雙底嘅，咁結果咧真係升到去差不多量度幅度啦。呢一個雙底升到去呢個量度幅度。好，然之後咧，其實咧出現咗一個頭肩底嘅30分鐘或者15分鐘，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我喺個群組度問到大家㗎，係咪啊？可惜冇人覆我，咁即係冇人見到啦。我一唔出聲，你哋就冇人見到㗎啦。唉，真係幾時先學到我一成啊？你哋頭肩底啊，左肩頭右肩升穿咗呢度，先嚟個後抽落翻嚟，跌唔穿頸線向上衝到差不多量度幅度啦。差不多啦，爭少少啦，然後出現咗個咩啊？咩 Matthew Sir 知唔知？出現咗一個跌嘅牛叉信號，金價不斷創新高，然後咧牛叉 Stochastic 唔同意，佢係向下跌嘅，即係嗱升到呢一棍咁高，升到去4229，佢又升到去 Stochastic 咧90幾，上到金價上到去425幾426幾咧。佢反而個 Stochastic 咧喺83、83、4隻，咁即係佢係唔承認呢個係一個升穿嘅會繼續升嘅一個信號啦。咁啊急插50蚊，喂揾到頭肩底又買升又賺，見到牛叉要倒跌又沽又賺，喂呢兩轉啊，淨係呢兩轉啊，你 all in 啊，我諗你買樓啦，係嘛？呢啲位跟住佢插到底咧，反彈嗰下又過唔到個頸線喎，就係咁神奇，就係咁勁㗎啦。所以咧，你哋識睇呢啲technical 嘅話咧，揾錢有咩難度啊？係咪先？最緊要啊，去我度開戶啊嘛，係嘛？OK， 好啦，咁咧講完上星期發生咩事啦，咁講翻而家啦。好，1小時圖咧，大家見到三角形，佢升穿咗假突破落翻嚟，咁咧唔好問我點解啦，我收埋一啲。我收埋一啲招式，我唔講嘅。咁我認為咧，今個星期會係反彈，可能彈到去424幾啦，最多424幾、425幾，應該都要倒跌。唔好問我點解，我唔講。總之我覺得個市係會跌嘅，先彈後跌，先升後回。OK，咁啊，大家睇住啦。好，另外咧銀咧，我唔拎個圖出嚟，我齋講啦。銀咧，大家睇住啦。而家咧有個旗形。咁啊個頂咧
就當然就喺歷史高位啦，59.3啦。好啦，咁咧個旗形底咧就喺56嘅，咁56唔可以跌穿啦。咁大家可以睺一睺咧，佢落翻去57啊呢啲位咧，可以去買實銀噶啦。咁揸銀咧我好少做嘅，咁大家中意啦嚇。咁如果佢落到去57、56呢位咧，都要買噶啦。睇下升唔升穿59.3啦，升穿咧60蚊，手到拿來啊！升穿60都唔出奇嘅，咁似乎咧銀價個浪咧就應該就未完啦，因為上個星期跑贏一個黃金咁多，咁係啦，升穿59.3咧都要追揸噶啦，現貨又好，實銀又好啊，如果買實銀嘅話，過嚟幫襯我啦，現貨銀都係幫襯我啦嚇，好多謝啦，咁咧係啦，金銀講完，咁我哋下星期再見啦，拜拜。